做你嘅仔啊？可以。仔好啊，繼續努力啊！繼續努力。我想問一問現場嘅朋友仔有冇喺度？有冇外地嚟嘅朋友啊？OK，你哋好啊！真背邊邊殺？你都係我大嫂。有冇呃我？親戚都可以上啊！呢邊都好多小朋友。琴日錫咗我嗰個婆婆有冇喺度？佢老公嚟咗啊？哦，婆婆你好。嗱，喺農村咧，啲後生嘅出去打工啊，做生意又好悶噶嘛，我哋要翻嚟製造多啲歡樂歡笑帶俾佢哋。呢個笑容鬼咁靚嘅靚女入嚟先。琴日好多人話咩？我哋溫南冇靚女啊，就係呢個啊，笑得好燦爛嗰個係啊。親戚等等先，唔得，我唔要你老公入嚟。呢個係你男朋友定係乜嘢？我係我表哥啊！有請第一位選手挑戰者，青青你好靚，結婚未？今日單身，今日單身，越碌越有，冇錯啦。個靚仔咧，碌到個靚仔，哇！你好死貪心。如果你係拍到呢個超級大禮包，全部攞走，可以開始。哇！你中咗啦喎！黃皮套裝，呢個禮盒套裝有冇？有你死一頭。單個角仔又話有。有呢一個。咁啊，現場觀眾你覺得有冇？有啊有啊。你親戚啊？有啊。你都冇聽得明規矩噶咯？有冇？嗱，冇啊冇啊冇啊！嗱，有定冇？嗱，你自己睇啦。你問下現場觀眾有冇？係你啲新抱冇？朋友咁積極嘅咩 ？OK， 好，可唔可以擁抱下？可以。參與嘅朋友仔咧，但凡入到你入場都有獎。嚟下一個。有啦。現場朋友仔話事，算定唔算？2份太少啦，1份、2份、3份、4份、5份，全部俾你。邊個要多謝㗎？多謝爸爸，多謝媽咪，多謝屋企人。即係冇我哋咩事。多謝你。流展大舞台，夠膽你就落。好，嚟，開始。想話俾大家知。多謝流展大舞台，俾面我哋大家年輕人，我哋家鄉。唔緊要嚇，可以。恭喜晒婆婆嚟。好，下一位參賽者。呢位係喺佛山過嚟㗎。嚟，有冇信心？我今日一定要攞2隻豬走喎。嚟啲獎品好。嚟。呢個肯定有啊！因為咧呢位朋友仔咧專登係為我哋家鄉免費咁樣去做廣告宣傳，咁啊郎總中咗嘅禮品送俾我哋現場嘅粉絲，好冇？好，要我哋嘅現場參與呢個流精大舞台，夠膽你就嚟，無論你係廣西定廣東，過嚟不難，有黃皮食，包剪揼，好冇？係，可以，恭喜入嚟，1、2、3，可以，入嚟，嚟開始。隻豬一飆一飆彈過嚟呢度。你呢個咧就跌咗個橙，就執翻個桔，係咪啊？豬唔聽話啊！OK啦，算啦，黃皮禮盒啊，鴨又係啊！係啊。哇，你大豐收啊，靚女！多謝流精大舞台，越套越精彩。做佢得啦，唔使諗啦。整隻豬乸翻去。我拎一隻行李箱，你就套一鴨翻去㗎。你有作弊有冇？我冇作品啊，咁多人睇喎。係啦，大家有冇睇到啊？我行開一陣啫，就冇見隻鴨啦。有定冇？有定冇？有定冇？你啊，要擁抱下啦。做我個仔啊！做你個仔啊？可以。阿媽你好。仔好啊，繼續努力啊！繼續努力。多謝㗎。好啊，我就有個新遊戲，隨便捧起一樣嘢你就攞走得啦。嚟，我知道你哋會提示啊，我俾啲音樂佢聽啊。OK，嚟開始。唔可以除眼罩啊！你做咩除眼罩㗎？我頭成喺度飛啊！本來係你㗎啦。本來就係我㗎嘛。今晚去你屋企食飯啊？唔敢攞係嘛？流精大舞台，夠膽你就來。好，做佢。有少少，又好似冇少。大家改有冇？有，好嚟，係咪錫一啖？這啖正。真係喎。係。你係我生命中第一個要主動錫我嘅女人。你知唔知我老婆都係我主動錫佢，佢從來冇主動過錫過我㗎。佢平時嫌我口臭。好多謝流精大舞台，夠膽你就來。好。